老婆今日想大家去邊度玩啊？其實咧，我係想帶你咧去隔離 Central Yard Edible Art Fair 嗰度睇嘢，不過見有啲時間，咪上嚟摩天輪玩陣先咯。咦，就係呢個位置啊？係啊 ，Edible 咧其實係食得嘅意思，所以呢個展覽係可以食嘢㗎。老婆係咪喺呢一個位置買飛啊 No no no， 現場冇得買飛，你要事前買㗎。喺邊度買？網上面買咯。一入嚟就叫我揀翻個籃先。每間房就需要吸翻一個人，吸完之後咧就可以攞到一個嘢食。好啦，老婆攞咗個籃，我哋就入去睇啦。第一個展廳咧就叫做藝術大爆發啦。呢度咧其實係好多個波波講 pop art 嘅。我就唔知咩嚟噶，不過我就覺得呢度幾好玩啫。我日係一夾咧就夾到啦，但係你知唔知嗰個係咩嚟噶？糖嚟噶係嘛？係啊，係一個泡泡氣球狗嘅啫喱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到第二個展廳噶咯，叫做魔法創造者。咁其實咧，佢係講咧香港嘅當代藝術，佢就揾咗 Angela Yuen 咧，就嚟設計好多咧同香港有關嘅 temporary art。Angela 好多嘅作品咧都同香港嘅地標有關啦，而佢好識用一啲嘅投影嘅藝術咧去顯示佢嘅作品。呢一個咧都可以攞個朱古力鴨仔，我就攞咗個粉紅色。阿老公，你攞個我攞個粉紅色啦。你要粉紅色搞錯啊！靚啲，真係姣啊你！好啦，睇完第二個展館，又準備去另外一個展館咯。呢度咧就係第三個展館啦，叫做咩啊？隨心所感喎。去到第三個展館咧，其實咧佢講一啲現代主義嘅亞莎，但係入到去咧，其實真係空框框嘅喎。淨係得兩個女仔，幫我接埋佢啦。幫你接埋定接埋你啊？我接埋啦。個展館完就去翻第三個展館噶咯喎。三個啊呢個。啊，呢個已經係第三個。係啊，呢個先第四個。哦，係喎，呢個就係第四個展館啦。壁畫其實咧，佢係想講咧，用壁畫咧去表現出咧藝術入邊咧有種主義叫做表現主義。但係點解搞到好似飲嘢咁？因為表現主義咧係用一啲油彩啦，而油彩係 liquid 嚟噶嘛，咁咪所以有嘢飲咯。都得。好啦，跟住去到第五個展館啦，叫做瘋狂焦點啊！有焦嗰啲個，真一邊假喎。你睇嗱，呢邊係真焦，呢個係假焦。蜜蠟。哦，唔怪得好似有啲係似熟焦啊！哎，唔係喎，都開到喎，要大力少少。我話攞條焦出嚟啦。啊，呢條焦係你嘅。好啦。老公啊，你知唔知呢度啲生果真係好真下？我都覺得係喎。但其實假噶咯。第六個展館啊，叫做視覺餐廳。呢個 section 咧，其實咧就想講咧就超現實主義，就揾咗達利嘅一幅畫咧，就呈現出呢個盛宴啊。第七個展館啊，叫做藍色的幻想。入到嚟呢度真係好難，同埋咧乜都見唔到，淨係見到有幾個蛋形嘅嘢。老公你睇得明？個職員咧，每人咧都排住一隻蛋。唉，都係過嚟隔離睇下好過。繁花盛放。入到嚟呢個繁花盛放嘅 section 咧，淨係見到乜嘢？太陽花。老公諗起邊個？梵高咯。叻仔喎！個麵包。你教。咦，啱你喎。咦，你會得到一個乜嘢？麵包嚟㗎，你至中意啊！喂，攞多兩個走。係啊，咁都得嚟。真係食得㗎呢度啲嘢。哇，跟住就嚟到第九個館啦。第九個館咧叫做奇珍閣。哦，
古力喎。哇！真係朱古力，咁攞完咪冇咯。哦，原來識得玩魔術嘅。嗱，跟住去到第10個館啊，叫蛙托邦。呢個呢係由香港藝術家蛙王呢做嘅空間設計嘅藝術啦。咁其實入邊呢有好多呢佢嘅墨寶，因為呢佢呢英文嗰個位呢就寫得好清楚，叫 New Ink Movement。咁變咗好多時呢，佢嗰啲書法呢入邊又有中文啦，又有英文啦。老公，其實我覺得個空間呢，我覺得似曾相識啊！你知唔知？似屋企咯，亂。拜拜。好啦，睇完啦，就慢慢行翻出去呢個夢幻世界啦。哦。嗱，呢度就係話老公一枱都係嘢，就係頭先咧冇食晒嘢，我哋咧決定拎出嚟，因為其實咧喺入邊咧一路行咧，其實唔係方便食嘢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好似頭先嘅波波啦，有啲糖啦，呢啲咯，啊，係啦，跟住就行去每一個場地都有啲嘢食攞咁嘅。鴨仔咯。好似呢個係第2個場攞㗎啦。係啊，呢個第2個咯。咁啊，呢個我已經唔記得啊，呢個第10個最尾一個。燒應該係去到第6定第7㗎啦，已經。哦。咁其實咧，佢係有張紙咧俾你參考翻咧，講翻係邊一樣嘢係邊個食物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睇翻喺個籃入邊係有嘅。我就最中意嗰個菊花啦，因為係一個麵包嚟嘅，仲有一個位置有4樣嘢飲嘅，咁清清地啦。係飲嗰個我哋就冇喺即場飲咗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都可以嘅。都喺度睇呢個展覽會要幾多錢啊？嗱，如果咧你買套票咧就抵好多嘅，即係大概我哋2個人啦，606蚊，就日間場。我覺得同埋有嘢食咧係 OK 嘅嗰個體驗。所以話女士同男士個視覺角度唔同嘅，600幾多錢話？600幾蚊。哦，幾蚊。係啊，真係幾蚊嘅啫。介唔介意小朋友嚟睇下？嗱，如果你嚟玩就要快啦，因為呢個展覽咧只係去到4月5號嘅啫。哦，4月5號。同埋要係之前買飛入嚟嘅。明白。好啦，咁自己諗下嚟唔嚟睇啦。如果呢套片啱聽啱睇，就同朋友分享。記住留意我哋頻道啦。下次見。